其實我今日要拍嘅係單人抽蛋啦，係拍某啲關卡嗰啲係啦。咁我見5粒石抽咗先，希望可以中大獎。我最想就係中大獎。我從來未變過超三名真，好老實講嗰句。記得 OK 啦。咁我所謂嘅大獎就係呢度有，因為某啲佢見有啦。係啦，咁今日我哋去打嘅係有啲唔同啦嚇，因為我哋呢次係打啲簡單啲嘅嚇，我哋唔係簡單，其實都算難難地啦，唔係簡單嗰種啦嚇。咁大家冇知我打呢個，我一定打唔贏，超速係超速唔到，係我曾經係差啲打贏，但係超速唔到。係啦，咁今次要打嘅排骨飯啊，就我哋嘅排骨行。咁係排骨行啊，排骨飯啊。咁呢次我哋要帶一啲木屬性嘅人去啦嚇。咁其實帶火屬性都唔得，係可以，但係會死咯。咁我會揀呢個比達，全屬性會加2倍啊。咁開始係啦，咁好老實講，咁我就其實都係第一次打呢，唔係第一次，係之前打過嚟係啦。其實想講我行邊條路都係預定俾人打一下，係咯，等啦。咁我會直接去到排骨飯嗰度，排骨飯嘅。冇嚟啦，冇嚟！我最主要係應該係唔同啲敵人打啦嚇。我哋一路向直行啦嚇，直冇啦。咁你就當飛人企咁慢慢行。好，咁繼續啊！啱啱食蘋果，都係自己錢啲蘋果，其實已經係我午餐嚟嚇。OK 啊，係嘛？咁我唔知自己未必打唔打贏排骨飯，因為我曾經係挑戰過一次嘅，係啦。OK，咁好明顯，啱啱嗰下係亂整啊！邊有可能會咁樣整啊？Oh no！未踢死，咁快點會踢得死我啊？唔翻。咁我當然呢次係有備而嚟啊！咁你如果打呢啲關卡就麻煩啲啊！其實我唔知咁樣整唔整到，但係我會盡量唔會整啊！慢慢搬啲豬落嚟，係啦，咁然後再一次過整咯。咁我呢次係玩水，我攞火去打呢個咁嘅嘢，根本冇乜用啊，係啦。係啊，咁俾黃金飛你行先。
黃金飛你永遠是第一啊！咁我意思，我係比較中意杜拉格斯多過係中意悟空啊！再加上我哋呢一個咁嘅黃金飛你嘅防禦力係特別高啊，所以係相對唔會扣好多嚇。咁有睇我拍黃金寶落嚟不斷攞石都知道啦嚇。係啊，好啊。咁呢條片係好短嚇。咁嚟緊英雄聯盟我係會拍嘅嚇，但係請大家俾一啲時間我去 download 咗個 app 先嚇。有啲電腦問題啦，如果拍唔到咁唔緊要，冇所謂嘅。哇！我又拍 AOA 都 OK 嘅。咁我哋今日打嘅關卡係呢個西銀河最強嘅戰士啊，排骨飯啦嚇。咁我哋下條片應該都會拍第二啲唔同嘅嘢啦嚇。咁我今日介紹嘅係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